炒球、骨香泥掹球咯。我話點整就點整㗎啦，唔到佢點整㗎我呢度。因為係要咁樣整先好食㗎嘛。佢嘅性格咧，好連貫佢煮菜嗰個性格，因為佢都要好特別。我要煮啲咧係出邊唔會煮嘅嘢。你嚟食飯係食我嘅 character 啊嘛，有時啲生客咁樣，你即係唔啱食，你下次唔好嚟咯。我唔會煮俾佢㗎，我後腳走嘅。兩公婆一齊做嘢咧係好難嘅事，我要快個出品，如果有70分，個客唔投訴 OK， 但係佢咧就要話90分，咁就死火啦。快永遠冇靚正㗎。以前中環唔係咁多地方俾人開飯㗎嘛，所以通常啲打工仔咧梗係來呢條街食嘅，所以嗰陣時呢條街叫為食街。一綁好晒就浸咯，慢慢浸咯，用蝦眼水浸熟佢咯，即係滾同唔滾之間呢個蝦眼水。如果滾佢變咗烚雞湯嘅時候爛晒㗎嘛，成日都。你慢慢浸得靚，起碼要8個字一隻雞嘅。18歲咯，讀完中學咪過去加拿大咯，讀商業管理咯。咁我梗係希望做銀行經理㗎啦，真係。拉尾啲兄弟姊妹唔想做，咁我爸爸叫咗我翻嚟做啫。咁既然爸爸叫到，咁啊一定要翻嚟啦，冇辦法啦嚇。咕咚咕，呢個汁由開檔到而家都係用呢個汁㗎，即係有個汁先可以突出自己嗰啲燒味啊嘛。如果你又落豉油咁樣通街有得食，唔使輪住幫襯你咯。啲嘢淡口啦，唔好落味精啦，新鮮啦咁樣。最緊要我自己有翻自己特色啊嘛。你去第二度未必食到我嘅嘢啊嘛。咁佢一定要翻嚟咯，耐唔耐都要翻嚟玩下我咯。嗰就開檔咯，自己屋企嘅嘢梗係做下嘢啦，出力身為啊嘛，好多嘢都係要。都細個一嚟就好驚㗎，乜都唔識，係咯，又寫菜單啊，打爛嘢啊，跟住俾人鬧下慣。你話咧？呢個係我鬧嚟㗎嘛。係，就係佢鬧嚟啫嘛。我老豆4哥啦，你知唔知點解嘅？本身因為一佢排第4，二我阿爺侄仔嘛，佢4哥啦。4哥。有開嘛頭先？我話爭個掣，咩？爭個掣，你就唔好玩啦！追埋㗎，今日你個掣冇開。係，你攞住我，得啦，褪單啦，同我褪呢啲咪得咯，仔。我阿媽咧4數，因為佢又係排第4喺屋企，所以4哥4數啊。通常啲人咁樣嗌。褪第3號攬樽去咗，褪遠河。我結婚幾日啫，我老爺已經話：喂，你幾時落去幫手啊？咁我諗3日4日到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又唔係好想嘅，初好唔慣嘅，好唔開心。因為嗰陣時唔興寫單，分鐘咧你都搞到亂晒龍。所以我夜晚翻屋企瞓覺咧，淨係叉雞飯、雞鵝飯攞嚟粒亂嘅，真係搞到。餐蛋飯。唔係餐蛋飯。sorry。雲吞枝竹米。攞啲雲吞出嚟，枝竹攞咗未？得，攞俾你。開火未啊，4哥？喂，呢個餐蛋嗰張單喺邊啊？我買。喂，以後唔好2個寫一張單啊，太行當啊，買唔切啦。慢慢嚟咯，唔使急嘅做嘢。如果急啲嘢好亂㗎，
即係按部就班咁樣啊，逐張單同你做咁啊，冇所謂。擺上台你見到未排已經想食啊，咁先至為之係食嘢啊嘛。起碼擺上碟嗰度，嚿嚿都係咁正，大家食到。個企晒喺度等我冇位，咁我做呢度我又要睇下可以安排到座位，我又做多10碟8碟㗎啦嘛。通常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叫打仗㗎啦。2點鐘到啊，打完仗30蚊。喂，同我收住70蚊啦。哎呀，唔該晒啊！可唔可以袋住先？喂，唔該晒你啊！袋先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10年咯有，食開有感情啊嘛。係啊。其他食肆又冷傲啲咯，冇咁多喺度傾下閒偈咁喺度，同阿四仔啊、四哥啊、四嫂啊。咁呢度係有嗰啲中國特色，就係譬如燒鵝飯啊、雲吞麵啊，咁又有咖啡奶茶可以飲。啊，半西半中嘅情況之下，可以享受到一餐飯。半個鐘頭內咁已經好 OK 嘅，跟住啊忙忙碌碌去上班。老闆娘好人咯，同埋佢嗰啲toast好好食嘅。咁我成日話我要蛋治，不過要加番茄得唔得啊？佢話冇問題。對於一間鋪頭嚟講咧，你多嘢轉咧，多新款嘢咧，係一個優點嚟嘅。但係咧，我老公咧就變咗話咧，即係我太多諗頭啦，咁咪變咗佢做得好辛苦。以前燒肉都冇賣嘅，叉燒雞鵝3樣啊，咁啊雲吞麵油菜，個餐牌5樣嘢嘅啫。成日都好多拗撬嘅，因為佢就我成日有人話過我哋咧，我就急驚風，佢就慢郎中，咁樣咧就佢又辛苦時咧，即係我又好辛苦。有時過嚟傾下偈啊，舒緩下啲壓力啊，嚇。有時俾老婆鬧幾句，咪過嚟坐下咯。我哋又幫襯陳四記啦，呢啲又係陳四記嘅好朋友啊！呢個我私人珍藏啊，代母架嚟噶嘛，有錢買唔到啊！我覺得佢啱咪送俾佢咯，係佢戴得到。唔使戒㗎，一個眼鏡一個鞋咧，我就好奄尖㗎，因為戴得舒服。不過人有性格。唔係個個係啊！你估個個都佢會整嘢俾人食啊？唔一定㗎。人係幾好嘅，呢日脾氣啊有時麻麻地啊。我冇脾氣㗎，我有性格啫嘛。有性格。佢知我中意食香口嘢喎，入手過叫我過嚟，我係喂四嫂食飯啦。好鄰居咧，大家隔離，哎呀你有咩忙我大家幫忙啫嘛，最好就係呢樣嘢咯。我哋嘅長輩同四嫂嘅長輩，大家都相處咗起碼超過50年。咁如果你話大家如果唔係關係咁好嘅話咧，咁冇可能會坐低一齊食啖冇餸飯啦，係咪先？整盤菜墊底嗰啲咧，係啊，我陣間嚟攞。一陣攞，我一對一定我一個啊？一對啊！我哋唔會淨係幫襯一檔嘅，咁起碼咧就知道啲價錢有冇啲咩唔同啊咁樣。喂，有冇啲靚嘅芋頭？我要嚟整盤菜嘅。啊！呢個芋頭真係好粉啊！呢個泥土芋。荔浦芋。係啦。收埋俾我哋啲熟客啊！喂，我想要啲馬蹄添啊！我咧就中意。得閒就煲下湯啊，俾下啲對面啊，俾下啲街坊啊，大家飲下咁樣咯。
街坊街里啊，有福同享咯，就有翻細個嗰陣時嗰啲感覺。其實我唔係正宗嘅盤菜嘅，意頭嘅啫，攞意頭，因為盤菜好大又滿，盤滿缽滿，咁你大家啲伙計啊，同埋啲街坊咧，就用個爐喺度咁一齊喺度食啊，當個團年啊咁樣意思。廣東人咧過年過時過節咧，嗰啲雞咧斬得係好靚嘅，任何一個家庭主婦都。不過除咗我，因為我瘦啊，我唔夠力啊，我斬啲雞咧永遠唔會一刀斷。咁或者係我人有人情味，所以我唔會一刀斷。Emily， 過嚟啦，呢度啦，有碗有筷子，娥姐，嚟食啊！我成日冇食嘢啦，就等呢餐啫。阿四哥最中意食個尾嘅啫。出年生意興隆，身體健康，青春常駐。你要事事順境嚇，大家咁知嘛？好，笑口常開，開心啲嚇。好，多謝。啊，啲客講幾句鼓勵説話咧，我就感動啦，係咪啊？就感動啦，係咪啊？真係好硬淨，係一個比較細心同埋佢唔會放棄嘅。講真嗰句，我自己個心裏話咧，真係大排檔真係多粒媽咪喺度，喺佢撐住，真係嘅。啲海鮮嘛，每人唔同款噶嘛，睇魚啲眼精精靈靈啊咁樣啊，嗱呢啲稱落咪靚咯，呢啲即係唔會透身啊呢啲。執埋呢條咯。湯，係啊，唔好剁晒啲好嘢去。佢整嘅魚咧真係好食，我好多客咧係唔食魚，而家都變咗食魚。做啲行之後咧，咁我而家連河嘅魚，譬如鯇魚啊、大魚啊，我都食啦。因為佢係好講究，佢係洗得好乾淨。因為鹹水魚咧，揾鹽水洗。如果揾水喉水洗咧，佢係啲味淡曬。嗱，裏邊嗰啲嘢係咪要刮晒佢？嗰啲唔食得同埋腥啊，會變咗氣體咧，就會嗰陣就係腥味。啲老人家教嘅咯。我負責煲仔咯，佢又負責炒小菜咯。佢要慢工出細貨，咪阻住我出品。啲客又出邊追到我失魂，所以我哋兩個唔會咩咯，合作唔愉快。南乳骨啊！通常以前啲人咧，南乳雞、南乳骨咧就炸咗俾南乳你點噶嘛。我話將南乳撈埋落去炸㗎。呢個咩嚟嘅呢個？炸南乳骨。炸南乳骨，呢個4個手創嘅。最開嗰台咯，呢啲同學嚟㗎，有一個係以前嘅校長，佢哋成日嚟㗎啦，佢哋嗰啲呢個聚腳地嚟㗎嘛。正話啱啱6點半打俾我，7點9嚟咁啊！即係總之嚟到佢哋有咩食咩㗎啦，係啊，即係唔會話尖聲門嗰隻。佢要我哋食咩就食咩嘅，好有性格嘅。呢係我哋嘅校長，我哋係4哥嘅校長。久唔久啲舊同學聚一聚啦，呢個方便啊嘛。佢係攞啲泥鯭片晒啲純肉出嚟，好靚好靚，好有特色嘅呢個，唔係周圍食到呢個。
咩？因為咧，阿四哥去炒嘢咧又實在太忙啦，咁我唯有咧就喺我呢個位嗰度咧，就用個煲仔煮生炒骨。有泥鯭㗎，泥鯭係啊，泥鯭都有。係啊，哦，好正，粗嘢啊，粗嘢好啊，越粗越好啊。好正㗎，脆殼殼㗎。有時阿四哥覺得今日啲魚啱我哋食，佢咪俾我哋食咯。你嚟食佢嘅手勢㗎嘛，對佢有信心㗎嘛，唔問價錢㗎。因為食慣咗，你唔會出去出邊嗰啲嘢。你好似喺屋企食飯咁啫嘛，呢度咁你咪日都翻屋企食飯。同學，大學同學，飲杯，7273年度啦，40年。中環係我成日經過嘅地方，所以成日都會嚟。唔係成日都唔覺意經過咯，成日都好似有磁石咁樣嚟到呢度，好似今晚我同啲日本人食完飯，跟住咧唔知做乜嘢，我行咗埋嚟嚇，好似係撻杯啤酒飲下咁，都好開心。因為我冇性格，所以佢先至可以有性格啊嘛。如果唔係就做唔到好朋友啊。攞個心出嚟做，啊，咁咪好做好朋友咯。香港國際電影節同埋 Filmart 電影界嗰啲片商啊都嚟咗，所以我哋就會搞啲 party， 即係請大家食下嘢咁樣咯。其他嗰啲同行都多數會喺酒店啊嗰啲搞 cocktail 啊嗰啲嘅 party。咁我哋想搞一個比較香港嘅食物啊環境俾佢哋咁樣咯。菜寶蛋啦，呢個我哋自己嘅招牌菜嚟嘅。本來佢話30幾人嘅啫，後尾個個聽到話大排檔好特別，咁變咗佢話要70至100。我唔做㗎啦，阿全哥，擺啲筷子嗰台先啦，嗰度有人坐喺度。四哥，我咕嚕雞你炒我整啊，逐圍嚟咁你點啊？你逐個炒翻熱去。炒完。阿基啊，你起一個咧就畫一個。哦，冇問題。攤檔 ，thank you。3、4、5、6、7。盡量去協調佢與伙計與出品同呢間鋪頭嘅運作。總之一句説話，我做到幾多就幾多。我要表演㗎嘛 ，show time。以前啲鬼佬唔識㗎，自從我整咗之後咧，全世界啲人咧都知道香港有個菜寶蛋。我哋食落冇油咯，擺喺碟度食完咧，成個碟都冇油嘅，同埋出邊乾身，裏邊濕嘅。跟住起個炒飯俾佢。OK。媽咪即係 plan 得好犀利，真係好叻，plan 嘢好叻，所以冇問題。淨係要菜寶，唔要肉碎嘅俾你 ，OK？每邊一張。唔係你架車要行咧，都要一定要入油㗎嘛。通常生炒骨嗰啲或者，因為我唔想佢咁咩咧，因為我緊張慣啊嘛，我 OK。有時我處理方法佢又即係唔係好欣賞咯，即係嫌我咪摩，嫌我慢咯。阿全啊，攞啲匙羹俾佢阿全，後邊我嗰度要匙羹。大家保持一個少少距離咯，即係你做呢一邊，我做我一邊。
喂，媽媽，係啊，一班朋友喺度同佢等佢食蛋糕、食手包，佢就發脾氣走咗。幾歲？58。識咗佢10年8載，我覺得唔需要等㗎啦。係嚟啊嚟，唔嚟啊拜拜㗎啦。真係死心啦！即係大家都咁忙，佢硬係我一叫佢唔做，因為一叫佢即刻做咧，咁咪好冇面咁嗰種咯。咁啊，可能喺呢啲位嗰度，大家有啲咩啦？不過係咯，都唔使嬲到而家啫。改唔到佢嘅，改唔到佢，唯一係改我自己咯。佢係我老公，如果佢可以做佢想做嘅嘢，其實佢好幸福。咁如果兩個都係咁，我冇可能。兩個都去隨所欲為係冇可能嘅。咁如果有一個人都可以咁嘅，咁佢都係幸福嘅，咁我都戥佢開心嘅。OK， 我要你哋祝4嫂快樂。係啦，好。快樂快樂。快樂你得啦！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飲杯！我諗我唔做嘢啦，真係差唔多時間退落嚟㗎啦嘛，真係仲做嘅啫，為咗個招牌啫，因為係我老豆叫我翻嚟接手啊嘛，我就唔想個招牌喺我手上流失咗。阿四哥，你係咪中意煮嘢啊？中意炒餸㗎？我梗唔係啦，我係中意飲食遊山玩水㗎啫嘛，係嘛？享受人生嗰啲首選嚟㗎嘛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啊。咁你自己喺工作之間尋找樂趣咯。